新號同學講咩祝福語啊？好，咁咧今年咧嘅新年咧，校長就祝大家龍馬精神，主內平安喜樂，身體健康，學業進步。好，多謝晒張校長，都祝張校長你可以身體健康。謝謝。請問你負責咩攤檔㗎？我哋負責呢一個寫揮春同埋印年畫嘅呢一個攤檔，我哋有咧書法老師咧，我哋一齊咧就寫揮春，教同學一齊寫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今次嘅新年市集你係負責咩攤位啊？我負責家教會幾個攤位嘅，我哋有魚蛋燒賣啦，有呢個花園里檸檬茶，仲有呢邊嘅棉花糖同埋福袋。咁咧咁多個攤位裏面咧，我個個都好中意嘅，因為每一樣嘢咧同埋嘢飲咧都係好受歡迎、好好味、好好飲嘅。新年快樂！多謝